啊，上個禮拜同阿 Lawrence 咧，我哋都傾過下個市況啦，甜椒方面對成個市況個影響啦。係啊，咁啊嗰陣時咧，我哋就講到啦，甜椒咧就絕對對我哋尤其是上車盤嘅朋友裏邊嚟講係重要啦。咁當中咧，我哋就亦都提到咧，就關於呢期啱啱好咧，我哋就白居二就開放呢個 quota 喎。咁啊，Lawrence 你點睇啊？當然對個市場有提振作用啦。我諗提振作用有幾個啦。第一，佢今次白居二係有成6000個名額嘅，咁咧就有1500個咧係新加嘅。咁呢1000個新加咧就基本上係一個針對年輕人。咁我覺得好有意義啦。就即係最緊要去增加名額，都係嚟針對年輕人啦。有一種增加方法咧，就係話原本嘅人申請嘅人減少咗嘅喎。咁呢種冇，即係佢都平衡得幾好。因為咧，其實佢今次咧就係咧配額咧大幅增加，增加咗1500個，就去到6000個啦，就係支持翻咧青年咧購買資助出售單位啊，其中一個原因啦。咁啊新增咗呢1500個嘅配額咧，就係青年計劃嘅白居二配額嚟嘅，就俾咧就全數撥喺40歲以下嘅青年咧申請嘅，其餘4500個名額咧就一般配額啦。咁啊已經喺3月初咧開始接受即係申請啦。咁啊去到咧就今個月嘅26號晚上7點咧就截止，為期有3個禮拜嘅，都見到好多朋友咧去攞表啦，有啲就話即係趁住而家咧有個甜椒出咗啦，又睇翻咧即係都係即係幫啲仔女咧去攞表格啊、申請啊等等嘅。係啊，呢個係一個白表人士，即係你唔係公屋，又唔係即係唔係公屋居民都可以去申請。咁變咗呢個係一個對於年輕人嚟講會好好嘅機會啦。咁因為而家居屋咧，其實係因為高第二市場成交啊，好多都係唔使補地價住嘅。咁即係話其實可能200零啊、300零、200零都可以買到2房嘅。咁其實都好理想。咁再加上當然啦，白表係你要俾10% 首期啦。咁你如果另外同樣我哋都順便可以講埋綠表啦，即係同樣係唔可以買居屋嘅綠表。咁綠表就係住緊公屋嘅人士啦，係啦，住緊公屋嘅人士啦。咁頭先上一集講過小陽春啦，再加埋甜椒啦。再加埋，因為最近公屋政策的而且確針對係啦打攬，因為有攬嘅，睇數字睇到一定有攬嘅。喺打攬之後咧，亦會多咗公屋居民喺度諗，咦？我長此以往落去唔得喎，即係可能佢唔係攬，而係開始攬，激活咗呢個旋轉門。因為你人會加人工噶嘛，咁變咗呢個旋轉門，我同意呢個形容得好，激活咗呢個旋轉門，就變咗我。其實居屋個成交而家喺度增加緊嘅，咁但係因為佢之前係有啲政策去配合都做得幾好嘅，就係話將嗰個擔保期咧，即係政府對居屋個擔保期咧就褪長，係啦，褪長就令到好多激活咗好多年期即係入伙年期相對上耐嘅居屋，咁即係話咧有足夠嘅供應去配合，咁呢個係相當好。同埋我諗最緊要個政策係有，即係如果我哋做評論樓市，最緊要個政策係有一個即係轉流概念，同埋有個上車年輕人上車概念。因為咧你市道靜就係應該係做年輕人上車嘅，咁你市道旺一定話做唔到噶啦，咁你市道靜又話唔敢做，咁你其實就好大件事。咁所以今次做得好咧，就係喺純粹上車嗰班係即係多咗好多功夫嘅，即係相對上房屋局嗰個政策咧係個概念完整啲咯。其實我都記得上個禮拜 Lawrence 真係咁樣提過，佢話咧呢啲草根朋友咧就應該趁靜市咧就要入個市噶啦。如果錯失咗呢次機會嘅話咧，其實真係又唔知幾時會再有噶啦。但 Lawrence 我都想問翻啦，白居二啊，或者係我哋叫居屋啊，同我哋嘅二手嘅私樓啊，各方面其實有時咧都聽到有啲朋友講啊，係咪有個重疊啊？咁喺你個角度係點樣睇呢件事咧？有個重疊咧，就係因為個 income proof 重疊。即係呢個係即係翻唔到轉頭，因為你覆水難收。即係當然啦，之前有幾年係即係應該係重疊咗，其實就想多啲人有得抽籤。但係如果我哋實務去睇房政策，唔係滿足人抽籤，係滿足最需要嘅人可以命中，即係外科手術式命中去抽到。咁但係冇啊！我諗呢樣嘢覆水難收啦。咁變咗就係我相信，但係問題就係有重疊，我哋點解決咧？用疏導啦。而家我講翻私樓啦，即係私樓
而家即係話400萬以下，如果你喺屯門天水圍都可以買到3房嘅，咁即係一個幾長遠，即係可以俾到做得幾長遠嘅。咪規劃部署啦，每個家庭都有咯，係家庭部署啊，咁呢個係一個幸福嚟嘅，因為咧我哋唔可以用眼前利益去做一個量度，何況而家租金好多都係貴過供樓噶啦，咁變咗就我相信即係年輕人要諗啊，當然啦，買樓都有風險嘅，但係而家我哋唔係買嚟炒啊嘛。我哋即係買嚟用，長遠有個資產咁。又係嗰句啦，即係買樓咧都要因應翻自己嘅情況咧，量力而為啦，自己衡量下自己承擔個風險嘅能力係點樣。係啦，冇錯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即係而家咧，我哋話市咧開始咧活翻一啲啦。咁地產代理今年其實你哋自己本身咧個部署係點咧？我哋部署就盡量做好啲啦，就做好啲意思就係話，即係喺度多啲諗一個伙計點樣對佢最好啦，譬如話。開單啦，我哋而家人均開單長期喺4至5單每個月。另外就少咗 OT 啦，我哋禁止咗 OT 啦，即係除非個客要求啦。咁因為呢個配合翻時代啦，但係都要配合效率啦，即係辦公時間做好效率。夜晚夠鐘就收工。咁除非個客即係去要求睇樓。咁你話關 work 已經係辦公時間淨係裏邊可以做，咁我哋認為如果做到一個健康嘅效率，準時收工揾到錢就係一個模式，咁呢個就係競爭模式，咁即係睇下市場上需要有幾多咯，咁但係暫時市場上係增加咗對我哋嘅需要嘅，即係我哋都係多緊人嘅，咁但係唔係一個急增嘅情況咯，我都冇乜所謂。分行數目或者人手上面會唔會相應都增加翻啲咧？人手有增加嘅，我諗10% 到啦。咁分行數目都係差唔多，我都冇乜特別去調整，佢都係嚇。咁變咗希望嚟緊嗰年，我見到有班新嘅後生仔主管上都做得幾好。咁我諗佢哋會想開分行睇下，我就冇乜所謂啦嚇。即係Lawrence 請教下咧，係咪而家啲顧客嗰個 pattern 都唔同咗咧？即係譬如如果你俾我就不嬲都覺得啲睇樓嘅通常都係夜晚，但係我聽到你話，咦反而咧而家盡量嘅話都唔開 OT，係咪而家反而睇樓嘅朋友多數未必一定話譬如逢夜晚先去睇樓㗎？未必嘅，我同意嘅，但係又咁講，日頭睇樓又多咗嘅。咁當然個 sales 會衡量啦，即係如果話嗰單嘢好重要，咁佢當然會樂意夜晚睇樓。但係你講得啱啊，有所改變，即係個客都夜晚相對上唔係絕對多嘅，即係會同日頭係差唔多，甚至少添。個客戶都會配合就時間，咁當然我哋都要睇環境嘅。譬如話舉個例，如果有啲盤絕緊積嘅，譬如話我哋會評估可能，如果你400萬呢個價錢買3房，應該係如果市道改善係有機會有啲靚盤會絕積。咁嘅時候，咁你絕緊積，我哋都可能會俾 advice 話。即係個客戶你行先啦，喂，你不如你今晚嚟啦，咁我嗰個做法。但係我同意啦，係變緊啊，業界好多嘢變緊。譬如話嗰個例，我哋俾 AI 影響都幾緊要㗎。譬如話我哋會發覺係咪都可以幫到手咧？問我好似 DeepSeek 我第一日裝嘅時候，即係講緊係2個禮拜前啦。我問佢喂，啟豐園買唔買得過？呢個問題好新啊！我覺得喺嚟講，喺 DeepSeek 嚟講，佢完全識答，而且仲俾埋 advice 話比其他區係跑贏大市係收租咗，咁傳到準喎。咁嚟講咧就即係我想講就係話 AI 係有好多嘢嗱 ，AI 取代唔到人，但係人係好多嘢係唔夠 AI 嚟嘅，譬如喺搜集資料度，咁變咗。你話係咪會取代地產？好易啫，你唔想俾即係 AI 取代，咁你用埋 AI sell 個客咪得咯，幾好啊！DeepSeek 講嘅，可以輔助噶嘛？係啦，有啲觀點 DeepSeek講嘅，咁呢個，但係問題咁就變咗，我相信做地產代理咧，嚟緊個自己水平會提高，個市場會令佢提高，因為你譬如好似你唔玩 DeepSeek，你唔玩 AI，
基本上你係競爭力會你會勾㗎啦。呢個都係咧監管局樂意見到嘅地產代理都係我樂意見到嘅，即係專業嘅水平咧再提高啦嚇。咁啊呢方面呢，就對於買家嚟講都係好事嚟嘅嚇。絕對好事啦。咁啊今日咧我哋同咧就係汪東應傾到呢度先啊，多謝晒 Lawrence，多謝晒 Frankie。